大家好，我係黃獎啊。今日咧就要同大家講 Marvel 隊長呢套戲嘅。咁其實咧呢套戲有啲難去評論嘅，點解咧？因為佢有優點，亦都有缺點，好難咧就咁評定佢為好睇定係唔好睇嘅。咁但係咧，我覺得整體嚟講咧，我都會將佢界定為幾好嗰一邊嘅。咁而另外咧喺呢一條短片裏邊咧，就大家留意下啦，因為尾段咧我會有少少劇透嘅嚇。咁嗰一段咧大家就諗一諗啊，你未睇電影嘅話咧，可能想你睇完套戲之後先睇埋後邊嗰段啦。我聽過有啲觀眾咧睇完套戲之後咧就覺得失望嘅，點解咧？因為佢哋期待呢套戲同埋 Avengers 第4集咧有多一啲嘅關聯嘅。咁事實上嚇，我覺得呢套戲只係Captain Marvel 嘅一個獨立成長故事。咁佢同 Avengers 嘅關聯咧，其實係將來嘅事啊。咁所以咧應該當佢獨立電影咁睇。咁大家入場前咧最好就唔好有呢個期待啦。第二咧就係關於 Kree 同埋 Skrull 兩個星球嘅星際大戰。事實上咧喺漫畫裏邊呢一場大戰咧，真係牽連千萬年啊！咁所以咧其實係好慘烈，亦都牽涉好廣。咁呢套戲咧喺呢方面啊，只係講咗少少嘅啫。咁兩個星球人係打緊嘅，咁但係呢套戲就唔係好詳盡咁樣去解釋呢一場戰役。咁所以呢方面咧，亦都大家唔好太多期待。咁啊，先講主角啦。咁啊，幾個造型嘅。咁啊，綠色呢一套制服其實就比較似咧佢本來 Kree 星球嘅戰衣嘅。咁啊，後來咧就轉翻呢一套就比較紅色藍色就 modern 啲嘅樣啦。咁呢個其實就係 Captain Marvel 最常用嘅顏色嚟嘅。咁我聽過好多人啦，都講過啦，就亦都唔滿意呢個女主角Brie Larson 就好似唔係太靚女啦，同埋身材又冇之前我哋見慣嗰啲女性英雄嗰啲咁性感。嗱，其實咧，如果我哋去睇翻漫畫個版本當佢係 Miss Marvel 嘅時候啦，呢個咧即係都好多年前㗎啦，係70年代嘅時候。咁Carol Danvers 即係呢個古仔嘅女主角，當其時佢未係 Captain Marvel， 佢叫佢自己做 Miss Marvel 嘅啫。佢嘅造型係比較性感嘅。咁當時大家都興咁樣啦。咁但係後來即係喺幾年前啦，其實咧佢就換咗 Captain Marvel 呢一件衫，就正式做 Captain Marvel。咁嗰件衫已經開始密實㗎啦，但係仲要剪埋短頭髮添咁大家見到嗰個形象就唔係 sell 靚女啦。咁到你睇電影嘅時候，有啲嘅鏡頭咧，你見到佢有啲空洞眼神咁木木獨獨咁，係即係望落就真係不是一個標誌型嘅，加埋個4方面係咪？咁但係咧我又有啲偏心佢嘅 Brie Larson 呢一個演員咧，其實我覺得佢係頗為實力派嘅。點解咧？佢係可以演一個靚女。嗱，佢自己本身唔係好靚，但係佢可以演到唔同嘅表情出嚟，令你觸摸到一啲靚嘅元素。例如咧好狠咁樣啦，佢做到嘅。跟住咧去到同人傾偈呢啲突然間俾個 QQ 地嘅表情，其實上下可能係幾分鐘嘅啫。咁佢成個樣就變咗㗎啦。咁呢啲咧，我覺得係演技搭夠嘅一種魅力啦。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嘅。咁大家可以去慢慢欣賞下。咁講下古仔裏邊嗰啲劇情先啦。咁呢個古仔咧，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喺外星嘅，亦都已經有超能力㗎啦。同漫畫書裏邊都頗有出入嘅。咁而反而咧就係講佢冇咗自己嘅記憶，佢唔記得自己係地球人。個故事嘅主線其實係講佢意外又翻地球啦，好好彩地。咁然之後咧，再喺地球慢慢重拾佢自己嘅記憶，記得佢以前曾經即係揸過飛機喺地球裏邊發生嘅一個成長故事。咁其實講佢嘅成長，我覺得喺個古仔嚟講咧，其實都完整嘅。咁當然仲有好多漫畫嘅情節係冇 cover， 但係我覺得呢方面嚟講，我覺得佢算係暢順嘅。大家亦都唔好太過偏激地覺得呢個女主角唔得。咁另外第二個大家想知嘅就係佢啲動作鏡頭啦。咁有幾種嘅喺陸地戰咁嗰啲就睇呢個拳腳功夫啦，同埋加啲嘅特技啦。咁呢方面咧就睇得出佢都落過功夫嘅，即係佢啲拳腳手法咧都硬正嘅。我覺得嗰部分大家唔好太過苛求。咁大家喺片頭都見過㗎啦，即係佢去到架列車裏邊就見到呢個嬸嬸老婆婆。老婆婆其實就係外星人嚟嘅。呢部分有啲追逐巷戰嗰啲拳腳嘅打鬥咧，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即係如果你話真係下下都要做到好 Spiderman 嗰種打鬥咧，佢又未到嘅。咁但係佢又有嗰種效果。尤其是呢套戲
Skrull 星人咧嗰種變形嘅效果咧，其實喺呢一方面，我覺得係配合到成個劇情嘅。咁當然啦，跟住再去到佢力量提升嘅時候啦，咁啊佢力量提升成個變發光體咁樣嘅時候咧，其實喺漫畫書裏邊有一個形象咧，就叫做 Binary 嘅。咁啊 Binary 嘅力量再勁啲嘅，即係佢已經去到連接白洞攞咗一個星球嘅能量出嚟，好勁嗰種啦。咁我覺得啊，喺漫畫世界裏邊咧，佢呢個叫做係最頂級嘅級數㗎啦。咁喺電影度咧，就我未見到佢有咁勁。但係都好犀利嚇，都係一個即係星球大戰 feel 嗰啲咁樣嘅感覺咧。咁啊一個超人打低好多飛船。咁當然大家以前睇 Superman 都見過呢啲咁樣嘅場面，個畫面效果出嚟咧，我覺得都係令人接受，幾滿意嘅。咁啊當然啦，就要講下啲其他主角啦。大家知道有 Jude Law 做嘅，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就都幾期望嘅，即係佢兩個外形上就算唔算合襯咧，又見仁見智。咁但係 Jude Law 其實係有一定嘅即係觀眾緣啦，即係大家其實都期待佢多啲嘅表現。咁亦都一早見過下啲劇照啦，見到佢着呢一套嚇。其實呢套衫咧，可以話係 Captain Marvel 原本嗰套衫嚟嘅。咁如果我哋追溯翻漫畫書，最早期嘅 Captain Marvel 咧，就係一個叫 Marvel 嘅人。其實佢係一個星球人，佢嗰套制服同佢而家嗰套咧有啲似嘅。咁而後來咧，佢先至轉翻做紅色藍色呢個樣嘅啫。不過喺套戲裏邊呢一個 Jude Law 嘅角色咧，唔係叫做 Marvel， 呢個 Jude Law 嘅角色咧就叫做 Yon-Rogg。咁 Yon-Rogg 係咩人咧？喺漫畫裏邊原來係一個奸角嚟嘅。嗱，呢個咧就令到觀眾有啲疑惑啦。即係 Jude Law 嚟唔係做男主角嘅咩？正常佢應該係由佢先做 Captain Marvel， 然之後慢慢等個女朋友再傳承噶嘛。咁而家喺套戲裏邊，你就會見到佢有唔同嘅演繹啦，即係劇情係點樣唔劇透啦。咁但係你話佢嘅演出好唔好咧？佢都多樣化演出嘅，我覺得喺呢套戲裏邊，佢唔係冇表現嘅，但係佢嘅表現度同埋佢出場率咧，都比大家想象中少嘅。佢唔似係一個男主角啦。咁男主角係邊個咧？我覺得喺套戲裏邊咧，就其實反而係 Nick Fury 嘅。咁而家咧就因為嗰套戲嘅背景咧係設定喺1995年，即係大概而家嘅25年前啦。咁所以咧，你見到 Nick Fury 係後生咗嘅，佢係一個即係細咗25年嘅版本，望落都有少少唔係好熟手嗰種做法。但係佢都係神盾局嘅一個隊長級㗎啦。咁佢同Carol Danvers 咧嗰個對手戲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啲過分輕鬆嘅。而佢做到嘅，即係佢有一啲輕鬆位咧，即係譬如隻眼有事啊，即係呢啲咧，佢都會做到一啲效果出嚟咧。我覺得係頗為唔錯嘅笑位。咁反而咧就佢兩個之間嗰個化學作用就唔係好夠。咁變咗有時咧佢啲交唔到氣啊，即係大家好似互講對白咁咧，即係呢一個位係處理得唔好嘅。咁你話如果佢哋分開嚟做，其實反而冇咁大件事。咁當佢哋一齊去想行幽默路線嘅時候咧，就欠咗少少嘅火花啦。咁另外一個大家會留意到嘅咧就係 Phil Coulson 啦。咁呢個咧就係神盾局裏邊，而家就當然係一個主將啦。咁大家睇電視劇亦都好留意到佢嘅表現嘅，一樣啦。喺呢套戲裏邊咧，又係細咗25年，亦都後生咗。咁而佢兩個咧出嚟嗰個化學作用係強好多嘅。你見到佢哋大家交戲係好有戲嘅。咁有少少可惜就係佢嗰個演出率就唔係好多嘅啫，即係有好多位其實佢都即係如果佢發揮多啲會再好。咁但係其實套戲都幾長㗎啦，即係而家每人嘅戲都夠嘅，我覺得。咁跟住咧就到呢個 Skrull 星人啦。Kree 星人咧就藍色嘅 ，Skrull 星人咧就綠色嘅。而 Skrull 星人咧就有一個勁嘅地方咧係咩咧？就係佢可以係變形，所以咧佢可以易容變成任何人，令到你揾唔翻佢出嚟嘅。同埋咧佢可以假扮任何人，就令到呢套戲咧就有更加多疑真疑幻嘅情節啦。究竟呢個係咪真嘅 Nick Fury 咧？究竟嗰個係咪真嘅 Phil Coulson 咧？咁呢啲咁樣嘅位咧，大家就成日試啦，即係要問一啲問題，睇下佢答唔答得出，然之後先知道佢係唔係我哋心目中嗰個人。咁呢啲戲係就係好嘅。當然去到漫畫裏邊，佢呢一個咁樣嘅能力咧，係令到成個故事再複雜好多嘅。電影唔能夠做得太複雜，但係我覺得都已經掌握得好好啦呢一部分。
咁而再之餘咧 Talos 呢個就係 Skrull 嘅係一個領袖啦，嗰個效果我都覺得滿意嘅，因為咧就佢除咗佢自己嘅即係呢啲陰謀方面嘅戲咧，佢加咗一啲鐵漢柔情俾佢，而呢部分令到你覺得呢一組人其實佢都唔係睇個樣係奸㗎啦都壞唔晒即係佢呢啲咁樣嘅戲咧，我覺得係令到件事情係立體啲。咁跟住咧Carol Danvers 翻咗地球，揾得翻自己啲記憶，咁當然就揾翻啲朋友啦。咁呢個就係佢嘅朋友Maria， 大家當年咧都係喺空軍嗰度服務嘅。咁你見到咧 Maria 架飛機寫住 Photon 呢個字，咁呢個字有咩意思咧？嗱，呢個件事咧原來咧就係牽涉到佢個女啦。佢個女咧就叫做 Monica 咧而家係隻細路女嚟嘅啫，但係咧喺漫畫故事裏邊嗰個發展咧，將來咧佢係另外一個 Captain Marvel， 之後咧佢就會變做另外一個角色叫做 Photon， 然之後咧去到而家咧佢呢個角色叫 Spectrum， 都係一個超能人嚟嘅，咁所以咧一個非常重要嘅漫畫英雄啦。咁但係而家你未睇得出嘅咁所以慢慢呢個將來可能去到 Avengers 4嘅時候有佢嘅出現都未定嘅，不過當然就係大個咗唔再係嗰個細路女啦。咁而呢套係因為講緊1995年啦，咁所以你又會見到有好多當日應該存在嘅畫面啊，例如咧呢個 Blockbuster 呢個咁嘅連鎖店而家就已經執晒㗎啦，咁你就會做翻一啲出嚟俾你睇，得你認得呢個1995年，咁算成套戲有好多呢啲咁樣嘅算係彩蛋啦。咁大家睇見呢啲效果嘅時候，有時都 call 起翻一啲嘅回憶嘅。咁最好笑嘅位係咩咧？電腦用緊一啲舊式電腦，呢件事又係幾得意嘅嘢嚟嘅。咁大家睇就知嘅，即係嗰啲位其實都係好笑。好啦，跟住要講嘅嘢咧就有啲劇透成分啦，大家要留意一下。如果大家未睇電影嘅時候，就諗一諗睇唔睇落去啊。咁劇透啲咩嘢咧？第一件事就係呢一個鏡頭啦。嗱，你見到咧Carol Danvers 咧係帶住一啲嘅部隊行出嚟嘅，即係佢自己能力係最強噶啦。而佢相遇嗰個人咧，其實同佢一樣都係 Kree 族嘅人，而呢個 Kree 族嘅人咧就叫做 Ronan。Ronan 咧就事實上咧就喺 Captain Marvel 嘅故事裏邊咧係其中一個宿敵嚟嘅。嗱，兩個人其實咧都係 Kree 族裏邊嘅主將，但係講到一個族嘅人，當然就係有好人有壞人啦。Ronan 係比較暴力型嘅一啲嘅，你可以當佢係定性為一個奸角都得嘅。咁呢個人咧睇造型都即係惡死能登，揸住個大錘，你見到佢嘅力量都唔係少嘢嘅。你以為到最後終極就打佢㗎啦，點知咧佢見到Carol Danvers 一發揮出全部嘅力量之後咧，居然係嚇走咗冇得打。呢個咧我覺得係一個反高潮嚟，你估唔到係咁樣完。咁而另外咧就真係不能不提嘅就係嗰隻貓啦，Goose。咁Goose 呢個角色咧就我覺得都係緊要嘅，即係唔好睇小佢。咁而佢除咗話賣下萌之外咧，其實咧佢係一個星球人嚟嘅，佢係一個 Vulcan 星嘅人，佢嘅力量都強橫嘅。喺漫畫書裏邊亦都有好多故仔講。咁漫畫書裏邊佢叫做 Chewie 嘅 ，Chewie 其實大家聽都知㗎啦。Chewie 就係星球大戰裏邊 Han Solo 個 friend 啊嘛，即係其實就係一個好拍檔。其實 Goose 都一樣嘅 ，Goose 咧其實就係 Top Gun 裏邊Tom Cruise 裏邊嗰個 friend 即係其實而家話俾你聽，我都係佢轉咗年代啊。喺1995年裏邊，邊一個叫做男主角的 friend 咧？咁呢個就係 Goose 啦咁樣。咁喺漫畫裏邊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就擘大個口就有獠牙，有啲爪出嚟啦。咁其實呢個星球人係咪身裏邊有呢啲獠牙咧？其實而家未好詳細解釋嘅，電影都會見到呢一幕啊。咁但係咧，我有另一個睇法嘅，因為咧其實佢有另一個特性係咩咧？就係佢係可以開一個空間轉移嘅 portal。即係佢有一個咁樣嘅連接，去連接唔同嘅空間。咁佢放出嚟呢啲，佢可以食咗啲嘢落個口裏邊，係咪落咗個肚咧？未必係，可能係去咗另外一個空間嘅。咁而佢放出嚟呢啲爪係咪屬於佢自己嘅咧？亦都唔一定係。我個人嘅睇法，我傾向於覺得呢啲爪咧，其實咧係另外一個空間嗰啲怪獸嚟嘅。咁佢找咗啲人拉咗佢落嗰個空間嗰度咧，其實唔係落咗呢隻貓個肚裏邊，而係去咗另外一個地方啫。咁呢個係我個人估計啫。咁大家可以睇下將來嘅發展係點。好啦，呢個緊要啦。呢個角色咧，佢係包括兩樣嘢嘅。第一，佢係 Supreme Intelligence。咁 Supreme Intelligence 咧喺
套戲裏邊咧就話俾你知佢冇固定形態嘅，其實咧就係你心目中最敬仰嘅人，你就會見到呢個樣噶啦。咁所以見到一個即係好高貴嘅 lady 啦。咁但係咧漫畫裏邊 Supreme Intelligence 咧係呢個樣嘅嚇，即係佢唔使靚嘅啦，因為佢根本就係呢一嚿嘢。咁你話我用呢一嚿嘢嚟演得唔得咧？咁佢又冇揀到，佢揀咗用另一個人形嘅形象同大家去溝通。咁好啦，另外咧呢個形象其實係你諗出嚟嘅啫嘛。呢個形象係點嚟嘅咧？原來咧喺漫畫書裏邊咧，第一個 Captain Marvel 就係一個叫做 Dr. Lawson 嘅人。咁即係眼前呢一個白色頭髮嘅叔叔啦。咁佢喺古仔裏邊咧，同阿 Carol Danvers 咧就有一段忘年戀嘅，都膾炙人口嘅。咁但係喺電影裏邊咧，佢就話俾你知 Dr. Lawson 咧就係呢個女人嚟嘅，就將呢一段戀情咧就抹走咗。所以咧喺電影裏邊係冇愛情線嘅。大家睇完之後覺得好似 miss 咗一啲嘢。究竟 Carol Danvers 點解會咁樣咧？佢個男朋友究竟係 Nick Fury 啦，又唔似啊，定還是係 Jude Law 咧，又好似冇啊咁。所以呢啲咧就有啲奇怪嘅。呢段 for fans 嚟講係好似有啲缺失咁樣嘅。講下彩蛋啦。套戲咧完咗之後，第一條短片就真係彩蛋嚟嘅。咁呢個咧就係講緊Avengers 嘅成員啊，即係經過咗第3集之後剩翻嗰幾個。咁而家咧喺呢個彩蛋裏邊咧就接得翻埋啦嚇，即係佢嗰個 call 機 call 到Carol Danvers 翻嚟啦。咁呢個就叫做一件事啦。咁跟住咧就你就要坐度睇嗰啲咁嘅字幕啦。咁你就會發覺咧套戲好似唔係好多角色，但係好多演員嘅。點解咧？因為你淨係做 Carol Danvers 呢個角色咧，由佢9歲、16歲一路做上嚟，幾個人做嘅。然之後咧隻貓咧有幾個人做嘅，咁所以咧就等咗好耐。咁等完好耐之後咧，你就會見到隻貓啦。點解咧？呢個就係最後嗰個短片，即係片尾出晒字幕之後就出呢一條短片啦，就見到隻貓行出嚟。咁隻貓有咩功能咧？就係話俾你聽到最後呢個Cosmic Cube 咧係留咗喺呢個神盾局嘅啫。咁你話呢一段戲值唔值得你等埋嗰段咁樣嘅字幕咧？呢個就見仁見智啦。你有興趣可以睇埋。咁而到我哋而家知道咧，就原來咧喺1995年嘅時候咧 ，Cosmic Cube 嘅下落就喺神盾局嘅啫。咁大家知道咗啦。咁係咪對於呢個 Avengers 嘅第4集嘅時候，大家可以翻嚟呢度去攞走個 Cosmic Cube 去做一啲嘢咧？咁呢個就大家留意之後嘅 Avengers 4個電影就可能就會有相關嘅橋段都未定嘅。